唔經唔覺，原來英國超級名廚 Jamie Oliver 喺香港開設嘅餐廳 Jamie's Italian 已經開業咗幾個月啦。面對極多嚟朝聖嘅顧客，餐廳嘅員工究竟會唔會覺得好大壓力呢？壓力係我哋俾我哋自己，因為我哋要做得更加好。所以你話就算好多人慕名而來，我哋開心添，因為好多人都等好耐。究竟 Jamie 幾時開餐廳？今年終於都開啦，講咗咁耐，我哋係好開心。如果真係壓力嘅，呢個係一個好開心嘅壓力咯。我哋每一日咧都有 specials 㗎。我哋每一日都會有3至4樣嘅 special， 就係由廚師諗定究竟我睇下咩新鮮啊，咁我哋係即日去做出嚟㗎。咁我哋每一日其實都有驚喜俾客人咯。我哋每一日飲品我哋會有 special，cocktail 我哋會有 special， 咁主菜頭盤我哋都會有 special， 咁所以驚喜係每一日都有。Jamie Oliver 嘅團隊無論對餐廳嘅食物定係服務都盡善盡美，想試下佢哋帶俾顧客嘅唔同驚喜，就要留意住佢哋每日最新鮮嘅特別推介啦。